廂裏面仲有大把位，你唔行入啲，我會以為你見到鬼。電話唔使開咁大聲㗎，冇人想知你睇緊咩啊！扶手唔鍾意俾人挨住㗎，佢只係想俾大家捉住㗎咋。車廂裏面仲有大把位，你唔行入啲，我會以為你見到鬼。電話唔使開咁大聲㗎，冇人想知你睇緊咩啊！扶手唔鍾意俾人挨住㗎，佢只係想俾大家捉住㗎咋。睇片戴耳機，傾偈細細聲，旅程自然舒服啲。睇片戴耳機，傾偈細細聲，旅程